全世界都講緊㗎啦，香港都講緊啦。最有效唔食藥嘅方法係所謂叫做失眠認知行為治療，英文叫 CBTI（Cognitive Behavioural Therapy for Insomnia）。係全世界你問親呢，第一樣嘢叫你做㗎啦。好不幸地，香港要做呢，一係你政府排，一係呢就俾錢。我完全唔覺得 self-guided 即係自我上網自己做係有用㗎。因為我陣間講個內容，你知點解冇用嘅。如果你自己走去做嘅話，你可以嘅，網上總有啲資料教你點樣做嘅，一步一步做嘅。咁如果除非你自己一個極度規律嘅人啦，如果唔係呢，基本上呢都搞唔掂嘅。你都最好都揾個專家嚟睇睇你嘅嗰啲嘢。其中呢，佢做嘢唔係咁複雜嘅咋。譬如頭先講嘅啲睡眠衞生呢，包咗入去嘅嗰啲咩喺啲個睡眠習慣頭先講咗㗎啦。我淨係想講兩樣嘢嘅啫，刺激控制法同睡眠限制法係講緊乜嘢呢？頭先我講緊你點樣製造一個好差嘅環境俾自己呢，就係一個刺激控制法嘅問題，就係話你要搞清楚你而家個睡房同張床同你嘅關係係乜嘢。如果嗰睡床同埋嗰個瞓覺房間呢係一個戰爭嘅地方呢，好多人咁形容㗎。我一上到張床就打仗㗎啦，係同自己打仗。如果關係咁樣嘅話，你都幾難瞓得着。你就要改變同佢嘅關係。你真係行到睡房有一種叫做舒適眼瞓嘅感覺，你先好行入去。你醒嘅唔會行翻出嚟。所以點解咁多人強調就係話，我哋喺張床度，如果英文講就係 only for bed，only on rest or sex， 即係你淨係 for 你嘅性行為同埋瞓覺。你張床 that's it， 嗰個唔係一個影院嚟嘅，你張床唔係社交場合嚟嘅，唔係工作台啊。我想我頭先講嗰三樣嘢就係我哋全香港人做得最多嘅嘢。有幾多人喺張床度煲劇㗎？中意？你冇話冇啊！我喺淘寶淘得最多就係嗰啲夾啊！你知邊啲啊？夾喺你個床頭度呢，殘廢人咁喺度睇嗰啲呢。喂，即係正常。有啲衰到我睇到連個夾都冇，係戴個眼鏡呢，反射嚿嘢喺度咯。你冇見過啊？喂，你即係咁啊！自我摧殘啊！睡眠就呢啲啊！如果你係個影院嘅話，除非你真係日日睇啲好悶嘅戲啦，咁我會有講。另外有幾多人中意喺張床度 check email 啊、覆 WhatsApp 尤其是工作啊？我哋香港人，我真係好慘，我真係想講 Covid 即係新冠啦。有幾多人覺得正 work from home 在家工作？大家有冇試過在家工作？係咪好正啊？開頭就正啊，後尾你賴嘢啊？點解啊？第一，我哋香港人冇咁大地方，好多時呢，我哋如果一個人住嘅話，好多時大部分都係所謂嘅 studio flat， 即係冇間隔啊。床同電視、廁所都係咁嘅同一環境啊。好啦，俾你大少少2房3房幾多大啊？咪500尺俾盡你。就係當然你有啲係富豪啊 ，sorry， 係啊，即係幾千尺係成棟，我唔好計啊。但係一般都係咁樣。你唔會有書房㗎嘛？好多時，就算你有書房，唔知點解你又唔入去喎，你又擺嘢，跟住你就喺張床度快啊嘛。你死緊㗎，你張床就等於另一個 office 啊。你喺雖然點樣又跟住，我試過有人咁嘅，喂 office 我每次翻 office 都瞓覺嘅啫。OK， 咁你份工 OK 啦，我冇嘢好講啦。但係大部分人工作嘅環境 office 咧係代表住壓力。如果你喺張床覆 email、覆你老細或者老點你啲下屬去做嘢，半夜3更 send 個 message 好興嘅，自己瞓唔着啊 ，send 埋 message 逼人哋隔離瞓唔着啊，響埋針啊，你又要鬧㗎。有冇搞錯？凌晨3點鐘 send 俾我，咁即係擺明你老細瞓唔着啦。咁就咩呢？即係佢有差嘅睡眠習慣啦，就喺張床度做呢樣嘢。你覺得你喺張床度搞到咁樣之後，你仲以後瞓得着咩？搞唔掂㗎。你一定要劃分得好清楚啊！你瞓覺嘅 area 就係真係一個你會有睡意放鬆嘅時候先行入去嘅領域。任何唔係做一樣嘢或者個狀態唔係咁，唔該行開。你衰極喺出邊嘅啫。當你嘅身體習慣性建立咗之後呢，